住個司機喎。前面嗰架車夾到司機？係啊。好，我哋呢架冇，後面嗰架冇。啊，連中間呢個都夾埋啊！現場實地轉播。喂，有冇人受傷啊？上面？冇啊冇啊冇。司機我哋就冇啦。唉，賣咗去賣俾電視台喎。喂，能夠撈翻我啦！而家封緊晒3條線啦。